Hello，各位好啊！而家咧我就喺樂富啦。咁點解嚟呢度咧？就係因為咧我就想食拉麵。咁呢度有間拉麵咧係專做二郎系嘅。咁所以咧我就一間食拉麵啦。咁就呢度有睇先，佢今次嗰啲 menu 有咩唔同咗先？我都要睇咗。總之就係食二郎系。即係依個價錢喺香港嚟講真係冇得比嘅，真係好平。依一間呢，就日本開過嚟嘅，咁其實都開咗一段時間㗎啦。揀咗300g啦，之後再追加咗兩片叉燒，同呢一間呢，反而我係食咗幾次嘅，因為點解呢？就我覺得依間嘅價錢係真係平嘅。當然佢平咁一定係會有啲嘢係有啲成本係冇咗啦，即係減咗啊！即係好似嗰啲湯底啊嗰啲，咁呢度嗰啲湯底都係麻麻地嘅。最大特色就係嗰啲麵係自己整啦，所以我每一次過嚟咧，都係想食佢啲麵。有煎海鮮加兩片叉燒。碗咧就係今次我嗌嘅拉麵啦，可以望下一望先量係咪好大咧？咁啊，所以我話佢抵食就係咁樣，因為佢俾嗰個份量真係好大咯。加咗兩片嘅叉燒啦，咁就要咗3倍嘅芽菜啦。咁啊，佢啲麵咧就係啲粗身麵，我係幾中意食粗身麵嘅。即係我食拉麵咧，就真係好中意要蛋嘅，即係就算佢碗拉麵原本冇蛋啊，我都會追加嘅。咁而家食麵啦，選硬嘅麵我會覺得係比較有少少咬口啲，因為本身我嗌嘅份量多啦，咁佢又浸得耐。咁你食到最後都會腍噶嘛。今日因為未食早餐啦，同埋即係今日工作上都幾忙嘅關係，所以咧就即係好胃口啊。所以食300g係完全都冇問題。唉，食晒啦。今日嘅胃口唔錯啊！如果唔係嘅話，我真係未必會食得晒。頭先嗰碗拉麵咧，就其實100蚊都唔使嘅，即係論價錢上咧，其實真係平嘅。佢有夠大碗，即係你一定食得你飽嘅。當然味道上佢唔會話係好，但係佢係啲麵係自己整嘅。呢樣嘢真係我每一次嚟都想食佢嘅麵嘅即係每一次嚟都想食佢嘅拉麵嘅其中一個原因咯。咁咧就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咁之後我都會去其他地方食拉麵，因為本身我都幾中意食拉麵嘅。咁就下次再見，拜拜。